否女人責任要管家？家中公夫懶做太過差，就我口乾睇個茶壺，完全未有茶。三更權一我實要打啦，打咗8圈你仲要打？地場是公鋪滿過實要打定啦。唔係我立亂將你罵，家務拋開去打牌應該做雜嘛。分氣人未准我嘛，我恨錯嘛，要我受氣聽你話。好話喜靈肉讓我唔順氣添下，你真係咁做説話，嗱我又再打多8圈㗎。你若再沉迷落去，根本完全唔願慣。完全未沉迷落去，只係大速娛樂下，又唔係賭狗馬。你當係王爺咁大晒，令我笑啲嘛。我哋成伴侶共定佳話，應要互助，互愛相關心，才算好對象。仲真係已定下，創造個好家庭，應份以家庭為上，個日當等下。我父母有家財，豈會日去捱鬧？又點會夜去捱鬧？你唔願顧家，只有人話。小姐鍾意你無權任意查。你恃住有啲家財，有啲身價，就咪出嫁啦。你咪出聲，會冇人會話你假假。你語語咁傷悲，我氣天下，我係財主女好靚咩？我唔聽學問説話。你入得我們變成我家下，你就要聽我話，不講金錢。金錢難道你唔重視？你做咗收息員，我不過為愛甘心假咋。既係捱窮，願意跟我，咁就唔該你去煲茶。煲茶你揾姐姐啦。叫阿姐煲啫嘛，你多謝。多謝。小曼同輝輝有請。